感謝各位 club 友支持。近嚟好多網友查詢債券資訊，所以我哋財富 BB 班輯錄咗過去有關債券嘅內容，推出債券 BB 班課程，總共7小時嘅節目，包括3小時 Dr. 嘅專訪輯錄，以及我 Kelvin 主講嘅入門課程，涵蓋範圍由基礎知識、進階策略、長短債、企業債都包括在內。想認識債券嘅朋友，歡迎馬上訂購債券 BB 班上冊、下冊、全冊，經已喺2個 Patreon 平台嘅商店發售。如有任何查詢，歡迎電郵至 wealth@ccstudio.media。今日開始理財投資。大家好，我係 Kelvin。想收看最新關於理財投資嘅資訊，記得訂閱財富 BB 班 YouTube Channel。走出去，放眼世界，增長見聞，唔好做井底之蛙。你想原地踏步，定係屢創新高？逢星期二2台聯播，笑談中國經濟，有我 Kelvin 同埋堅尼地正經馮智政。好啦，又翻嚟2個禮拜一集經濟 KFC， 咁呢，就我哋一開始時就商討呢，博士就睇到呢，馮同學而家個面色啊唔同晒啊，會唔會係因為已經正式榮升為4大才子之後呢？哇，你睇紅光滿面咁樣樣，係咪？證實咗支 cam 真係唔 work 啦，支 cam 開始壞壞地。不過唔係嘅，我哋出街嗰啲 cam 冇咁差嘅。我哋喺呢個 Teams 入邊啲 cam 入邊紅咗少少啫，唔關 cam 事，都係你哋近排個氣勢好。即係近排你個氣色好啊，氣色成個蔡神咁樣，真係新4大才子咁講。真係即係蔡神咁嘅樣，其實你講蔡神當年咁樣定蔡神而家咁樣啊？咁就好大鑊。哇！你梗係講才學嗰方面啦，唉，你真係咁唔老禮。唔係啊，蔡神 Towards the End 嗰陣時都好氣色㗎。係咁啊，係咁啊，係咁。喂，博士，不如我哋講幾分鐘先啦。我見博士睇完篇文章，好似有啲領悟咁樣喎。你係咪有啲點評啊？對於呢個新4大才子，或者對馮智政作為一個新才子，係咪有啲嘢想？冇睇好佢啊！睇好咩？睇好咩啊？睇佢做啲乜嘢啦？之後睇好佢周圍帶我飲食咯。係啱，都係嘅。呢方面佢稱職嘅。佢話今年咩飛咗8次啊嘛，係咪先？你話即係7、8次。你話我哋做 YouTube 係咪做節目嘅？個個都喺度話，唉，我哋要點樣好睇我住個收入啊，睇住個平台啊，又好驚啲收入。你睇馮同學為佢避暑係咪？西班牙、蘇格蘭，哇！英美澳紐加咁樣樣，你完全係呢個自己先贈手字畫過嚟嘅。係咯。咁所以呢啲咪就係你哋睇錯個情況咯。嗱，我哋收入都係好微薄嘅，但係 view 數唔能夠反映我哋嘅收入。只要自己感受到歡愉咧，係應該用另一啲睇法啦。一般啲指數分析我哋唔 buy 嘅，我哋係睇自己感覺嘅啫。Perception。OK。指數分析都好深奧嘅，才子講啲嘢真係唔係好明白。好啦，嗱咁咧，但係 Jackie 都係引題嘅。嗱，我哋今日咧其實就為咗呢集節目咧，我哋都幾咁樣。而家做節目都幾得意嘅。咁我哋睇下，譬如話市場上邊有啲同行，有啲有趣嘅影片，有啲有趣嘅文章啊。咁啊，大家又可以即係點評一下，係咪？即係又發酵一下咁樣樣。咁咧就嗱，我哋今日有1-2條片，未必有時間講，但可以講講名先嘅。咁啊，一條咧就係好早啦，即係李根興先生嚇，即係一個商鋪嘅代表人物嚇。咁啊就一條片啦。咁然後咧就 Vera 又出翻嚟有新節目喎嚇，咁啊即係都好受歡迎喎，同埋呂大樂喎，話呢個都簡直係即係社會學評論界嘅即係無人不讀過佢本即係4代人嗰本書啦，我諗就咁。但係咧就我哋以呢一篇文章入手先嘅。咁啊博士咧就分享咗一篇文章咧，就係叫歐石雄啊。咁啊似係佢好似做過政府嘅經濟顧問喎。你哋阿 Jackie 有冇同佢？佢係我做政府嗰陣時嘅直屬上司嚟。哦，係啊。我直屬上司。你做乜點評你老闆？你覺得佢點啊？有咩不滿？咩啊？好人咯，冇不滿。好人咯。咁佢對你有冇不滿啊？佢冇對我有不滿。嗱，如果歐石雄先生你睇緊呢條片，你有啲嘢想爆嘅料啊，你歡迎留言 comment，OK？ 喺下邊留言。係啦，冇錯。少見啲，即係做完呢個位，再喺報紙寫嘢咁即係我 share 俾你睇下啫。咁佢講嘅嘢都冇乜特別嘅，都係即係
相對四平八穩咁樣去講翻事實啦。係啦，嗱點解我又會唔可以話係好石破天驚嘅咩大見解？咁點解我覺得又值得喺呢個節目去即係麥太同兩位去傾下呢？因為講到一個 point，我都之前有啲 topic 都想問兩位嘅，就係 GDP 嘅意義啊，即係呢個數字嘅意義。係點呢？咁樣或者係一啲我哋經濟好當眼嘅數據，譬如話 GDP 同埋失業率嗱，主要係講即係主要其中幾個好重要嘅數目啦咁樣。咁係咪代表失業率低其實就 OK， 或者 GDP 高就 OK 呢？咁樣咁啊，歐石雄呢就即係幾拆解一下嗰個細數，咁我覺得又可以問下兩位嘅睇法咁樣。咁我簡單講少少先。嗱，佢嘅標題就叫做香港經濟衰增長，就業狀況就不理想，或者硬埋穩添。嗱，佢就話今年嘅 GDP 咧就3.1%，嗱咁聽落都幾唔錯啊，係咪先？喂，何況香港係成熟經濟體系，3% 都不得了啦咁樣。咁佢就對同翻2018年比嘅咁樣。咁啊點解同2018年呢？佢話因為18年呢係香港經濟發展嘅轉折點。嗱，呢一個年份都可圈可點嚇，佢又唔係用20，又唔係19，係用18去比咁樣。好啦，咁啊18年嗰時恆指係3萬幾喺個高位度。OK， 就係好快到啦。而家咁嘅升法，即係啲嘢未跌落嚟嗰陣時咯。18年係轉折點嚟嘅。18年大致上係大陸個樓價升到最高，差唔多準備跌落嚟嗰個位。OK， 18年好模糊啊，即係啲記憶都喺晒19、20咁樣。18年嗰陣時應該恒大未爆嘅，所以嗰陣時應該真係高位。啲嘢喺個高位度。香港個經濟都係啦，咁19開始衰退啊嘛，咁18係高位嚟嘅。18年傾緊啲，18年都唔好記得啦。係啊，即係冇咩。18年佢用嗰個嚟做比較嘅時候，佢就覺得點樣？即係香港經濟還可以，就係咁樣啦。就係話你同翻當時比，譬如 GDP 唔係差好遠，但係有啲咩差好遠咧？譬如話PCE，佢話私人消費開支咁樣，同18年比咧就低4.7% 啦。咁樣嗱，佢話佢呢個 PCE 咧係計埋香港居民喺境外嘅開支。嗱，即係我哋有時唔係講話，哇唔係，你啲錢係純粹北上消費啫，你唔係香港消費啫咁樣。如果唔係，嗱佢聲稱佢呢個 PCE 係計埋境外開支，都比18年咧就跌4.7%。都好易計嘅，因為消費嗰部分佢係有貨品嘅消費啦、服務嘅消費啦，咁啊有貨品又分內用非內用啦。咁同埋另外有兩條濕碎數，一條數咧就係你香港人喺出邊嘅消費。一條數咧就係外邊人喺香港嘅消費，通常咧就加翻外邊人喺香港嘅消費，減翻香港人喺出邊嘅消費，咁即係一加減，即係好似進出口咁樣啊，減即係減翻嗰啲多唔多嘅。咁即係多咗人喺意思就計埋嗰部分，多咗人出邊消費，即係佢而家計埋你啦，咁意思，咁都係少咗，咁都好易解釋啫。你個樓價跌咗30%啊嘛，冇錯啦，跌咗1/3啊嘛，咁你窮咗，大家窮咗嘅時候，咪自然使錢使少咗。呢個佢有解釋到，係冇錯，博士所講。咁但係好啦，我哋去翻講完 GDP，即係講完個消費啦，即係佢話嗱 GDP 好似差唔多，但係消費跌咗咁多嘅咁樣。咁第二就講個就業嗰個問題啦，咁樣。咁你就咁睇失業率，香港有時冇得唔好高咁樣啊。咁但係咧，佢睇啲細數咧，話我發覺就好似又幾聽落又幾恐怖下。佢譬如話香港幾大支柱一個貿易啦，佢話貿易嘅人從業員咧，由18年咧，08年最誇張，08年接近50萬嘅。咁去到18年就得返40萬左右，去到2024年呢，就即係都唔係講2022年喎，去到24年都已經跌到得返27萬啦咁樣，即係所謂從事貿易嘅人數少咗好多啦。咁啊金融業啦，金融業又係重要啦。金融業呢，就由21年嘅接近29萬啦，咁而家呢，咁又唔係少好多，而家就大約27萬左右啦咁樣。咁但係即係理論上，如果你經濟又發展緊，係咪 GDP 又增長緊？咁你作為香港最重要嘅一個支柱，講錯嘢。YouTuber 多咗，一味 YouTuber 多咗，係嘅，但係唔係多咁多係嘛？但係即係跟住，但係就冇倍數增長，都幾多下，老實講都係嘅。增長係倍數，但係都依然維持喺1個位2個位啫，係嘛？咁樣講到好似唔係咁好事係嘛？即係消費少咗咁樣，係啦。咁啊，所以話即係金融嘅從業員又少咗。其實都緊要㗎，你喺一個經濟度貿易就係即係主要嘅經濟嚟㗎嘛。係經濟係乜嘢？咩叫 economics 啫？Production, consumption and exchange。係嘛？咁你一係生產，一係消費，一係即係
即係嗰啲叫做 Robinson Crusoe economy，你自己做自己食啦，咁你自己種自己食就唔使交易啦。但係你要交易嘅時候，個經濟先至暢旺噶嘛。咁經濟就係講交易噶嘛。咁交易唔係淨係金融嘅交易噶嘛，其實更加重要係實物嘅交易，一個貨物嘅交易噶嘛。咁所以你做貿易其實係緊要噶。咁如果你做貿易嘅人少咗咁多，其實即係反映翻你個經濟嗰個交易其實係慢晒啊。當你啲交易都慢晒、少晒嘅時候，咁個貨幣流轉速度就低咗，通縮咯。成件事夾得埋㗎。係，但夾唔埋就點解個 GDP 繼續增長嘛？就呢個又幾得意啊！嗱，如果你消費又跌，跟住然後你貿易人數又跌 GDP 咧，我頭先喺電視台講過一陣嘅。出口進口嗰度帶住，因為你呢幾年香港衰啫，外邊又 O K 嘅。OK，咁外邊 O K，其實即係你一路靠外邊拉住咧，咁其實就拖帶住個數上翻去，但係都唔係高啦。你講緊即係以香港啲咁嘅細小經濟體，其實個增長應該相對高啲噶嘛，可以係嘛？你又有金融，又有嗰啲咁嘅即係所謂大單雕，又有樓市，理應係可以高嘅，但係你正就嗰啲嘢打咗柴。咁你淨係靠外邊拉住先拉翻個低單位數出嚟，如果唔係外邊拉住嘅話，呢個低單位數都拉唔到。OK。咁但係按道理呢個拉出嚟都冇乜太大嘅問題㗎嘛，因為有啲地方真係靠出口成為經濟體，然後之後養活咗一班人㗎嘛。我當個 GDP 真係用呢個 net export 係帶動啦，咁都起碼應該會對於嗰個實體經濟又或者 personal consumption OK 㗎。我咗啊嘛，你啲高官又出唔到去，俾人裁，人哋啲錢又唔肯入嚟，又話唔投資你嗰度，咁和咗北水，我知今日香港都係北水，黑雨添。唔係嗰啲又唔係北水嚟，嗰啲又唔一定北水。嗰啲我哋本土水嚟嘅嗰啲。人哋一排用嘅北水湧港。我覺得呢個係你講埋先啫。我就想講就係點解我哋個 GDP 帶動嘅貿易，令到個 personal consumption 嗰個起飛唔係好快。即係按道理，即係我純粹估計啦。即係你 C 加 I 加 G 加咧 export 咁樣，應該按道理呢5個數字係齊上齊落噶嘛。即係你邊一個升價嗰啲都差唔多升。齊上齊落係，但係個波幅唔同嘅。C 係最低嘅，消費係最唔喐嘅。即係消費者係食飯齋啫嘛。好天你係食咁多，落雨食咁多係咪？你揾到錢就食咁多，揾唔到都係食咁多，即係消費係好穩定嘅應該係。所以消費放緩咧，其實就嚴重，因為香港嘅消費本應係好犀利噶嘛。即係譬如話消費放緩咧，通常都係啲 luxury 嗰啲奢侈品帶住行嘅。係冇錯。你唔買啲奢侈嘅，唔買啲大件頭嘅，譬如唔買車、唔買珠寶首飾，咁你條數會抄完嘅，差低好多㗎。你就係食飯，你唔食貴價嘢，唔去酒店食，即係淨係食2餸飯，咁你都又爭好遠啦。所以即係通常都係嗰啲貴嘢嗰啲貴嘢咧，有啲似投資嘅，即係嗰啲 in between 消費同投資之間嘅。如果你要拉住個經濟增長，拉靚條數拉出嚟咧，你一定要靠投資。投資我哋之前講過啦，投資就係使埋將來啊嘛，做埋將來啊嘛，時間方向嘅延伸啊嘛。出口咧就係空間方向延伸啊嘛，你做埋人哋，咁你做埋人哋，做埋將來，你先條數先大啊嘛。你淨係做自己喎，做自己消費咯，嗰嚿唔會大㗎。係，因為點解我覺得呢篇文章幾得意咧？就譬如你就講失業人口度先啦，即係呢排成個焦點都會喺譬如飲食零售咁樣，咁梗係好差啦，好似咁啊！你話呢間又執，嗰間又執咁樣，咁但係即係呢個有個講法就係話，咁你飲食零售嗰個唔會動到成個香港經濟嘅根本啊嘛。咁但係如果譬如呢篇文咁講就係，喂，如果你真係貿易人口有影響，金融就有影響嘅話咧，咁呢個就係香港經濟根本咯。咁就或者解釋到，其實都未必唔係嘅，因為你雖然嗰啲飲食嗰啲個 value added 咧，即係計入 GDP 嘅增值就唔係太大，但係用人多。如果你用人多，嗰班友乞米嘅時候，翻屋企打躉，個個人浮於事，咁你經濟點會好啫？係即係夾埋。嗱，咁又答下 Jackie 呢個問題啦。你就話點解個消費及唔起咧咁嘅樣？咁嗱呢個就我哋就成都大家都老生常談啦。咁啊佢話，譬如話個生活環境、工作不確定嘅咁樣。第一，地緣政治。咁有一句好正嘅，佢話呢點就不需詳述啦。咁大家即係意會。好啦，第二咧就係嗰個物業市場嘅又係啦，因為你話呢個中產好緊張啊，因為呢個就係財富效應咯。我諗即係個樓價都未跌完，咁你個點搞咧咁嘅樣？咁第三就經濟轉型啦。咁呢個我哋之前有講過，
嚇，即係講緊譬如話喺 AI 時代裏邊嚇，即係譬如邊啲工作係可能會被淘汰，有邊啲需要轉型咁樣樣。咁所以出到嚟呢，又幾有趣啦。咁佢就引述翻諾貝爾經濟學獎講個即係一個著作就叫《絕望之死與資本主義的未來》，亦都唔長複啦。簡單講就係即係好似對於前景好暗淡咁樣啦。不過有趣地就呢個情況呢，其實呢，美國之前呢，而家呢個班底就好認同嘅，就覺得美國而家之前啲中產啊嗰啲唔好話中產嚟嗰啲嘅藍領咧就極度無敵絕望，就咁樣。咁但係而家香港有冇咁嚴重呢？就係咁樣啦。即係話，究竟即係呢個表面上係3.5% 失業率係咪其實係咪好似數字上咁冇問題咧？咁樣咁講埋呢個 point 啦。咁佢就呢個嘢幾得意喎。佢就話咧，你要扣除埋外傭，因為佢話外傭咧失業率係0啊嘛。咁係 make sense 即係我諗接近0啦，因為請得嚟都係有嘢做啊。呢個咁佢話，如果你扣咗外傭咧，其實咧可能係去到4% 噶啦。即係個失業率咁樣，哇！咁又可能會值得即係關注一下咁樣。咦？如果講4嘅話，嗰啲反駁隊都可以駁。佢話都唔係高。係啊，其實都唔係高。美國都4點幾。係咁啊。即係有時睇呢啲失業率，有冇好大意義啦？你睇日本好低㗎，日本都唔夠3，2點幾㗎嘛。咁啊係，咁啊。但係你會唔會話日本啲人好多嘢做，即係就是好暢旺嗰啲唔會喎？係冇錯。而家就算即係個年頭嗰時好似有啲希望嘅嚇，仲即係擺脫咗個通脹唔係擺脫咗咁耐以嚟嗰個通縮情況。咁但係而家似乎又面臨緊通脹嘅問題，即係搞到而家個真實即係講日本啊，即係真實個薪金係好似負增長咁樣。咁結果大家又唔使錢啊，咁 GDP 又跌翻。你依文台灣都係啦，喺台灣啦，台灣失業率都唔高嘅。係冇錯。但係你會唔會係台灣個就業市道好？個個都呻㗎啦，基本上唔係好 feel 到咯。除非你好過以前，但係人工依然係好低咯。唔係人嗱，如果你講 nominal 嘅人工咧，係呢20年係高咗唔少嘅，但係又係嗰個通脹嗰個問題啦，同埋又唔平均咯。即係呢啲大家都知嘅呢啲，即係你做台積電梗係勁啦，係咪先？你做工程師梗係勁啦，係嘛？咁但係如果你做普通即係打工仔咁啊，其實就即係好似都係差唔冇乜特別突破咁樣。咁呢個所以就話你就咁睇失業率，你點樣去衡量嗰個經濟好定唔好咧？咁樣即係我係想用呢篇文做個引言啦。呢啲好似經濟學上唔係好即係基本嘅經濟好似唔好，已經唔係好答到呢個問題咯。即係我覺得就未必好大問題嘅。如果失業率話即係反映唔到個增長，如果啲人係好多走去。即係簡單講，勞工市場揾唔到佢，咪自己做咯。係咁啊！好似我哋而家咁，我哋都係自己做㗎。咁我哋都一樣開間公司一樣咁照。所以我哋係實緊業㗎。錯，你梗係唔符合啦！啲才子嘅失業，冇聽過才子失業嗰啲玩嘢。有邊一個佢哋就業過啊？大佬，佢哋就咪先得閒餐飲餐食咁樣，佢個年代係得啫。喂，但係呢個其實我哋會唔會去到根本問題就係話，如果我哋最後想量度嗰個 variable，就係一個我哋感受到嘅經濟，let's say 我哋覺得經濟好定唔好，然後可能係樂觀唔樂觀，會消費會投資等等。但係以前我哋要感受嘅，我諗係樓價同股價咯，主要呢樣嘢咯。呢樣嘢係會最直接帶俾到你嘅感受。係。但係呢兩樣嘢其實都係投資嚟㗎嘛，所以如果你要一個地方即係大家嘅感受好咧，係個投資要相對暢旺先啦。如果冇投資嘅話咧，你首先個 GDP 你唔會行得快啦。GDP 其實係最主要投資啊出口嗰啲拉住㗎嘛。咁投資同出口其實都係掛鈎嘅，因為你出口嘅嘢其實你都要首先投資咗先得㗎。你投資咗生產咗，你先可以出口㗎嘛。如果唔係出皮咩？所以你即係投資呢樣嘢係會帶靚個 GDP 數字，亦都會帶靚個股市、帶靚個樓市，咁啊帶一個好嘅感受俾大家。咁就到時最多唔好感受嗰啲咧，就係你另一條 tip 講嗰啲啦，就係講個分配嘅問題。喂，但係佢翻去之前咧。如果你話講股市同埋樓市咧，嗱，即係今年就有個得意之處啦。你話比起18年又好，19、20年咁啊，咁梗係差咗啦。無論股市同埋樓市，咁但係有好多人就會講就係話今年其實好咗啊嘛。因為如果你譬如講股市係歷年新高喎，要升幅係啦，冇錯啦。港股今年係好啦，樓市今年其實如果你用個所謂嘅中都城市指數都唔係跌到多嘅啫嘛。咁就有個講法就係，咁你又唔可以直就話政府係淨係唱好咁樣喎，因為如果政府淨係睇呢幾個 variable 嘅話咧，
咁佢真係有信心講香港經濟係企穩咗嚇，即係開始由治及興喎。呢係企穩咗，係好翻啲。甚至你我攞條 GDP series 咧，我將佢抽個 cycle 嗰部分出嚟，都睇到個 cycle 由個低位上翻嚟高位嘅，係嘅。但係有一個問題就係，當你啲嘢係上翻嚟啦，個 GDP 由個即係 cycle 部分由低上翻嚟啦，個股市周期上都係一樣啦，由個低上翻嚟啦。樓市而家跌慢咗啦，咁 YOY 計都係上嘅，YOY 計冇由好負變冇咁負啦，都係上嘅。咁但係啲人 feel 唔到啊！係啦，嗱呢個就係點解咧？體感嘅問題啦，即係呢個即係呢個體感，我覺得有趣就係，如果我哋一開始條數就係你個體感，我當佢 perception 嘅鋪出嚟嘅結果啦。按道理就係樓市同埋股市嗰個 change 咧，我哋個體感應該幾好嘅喎今年，但係我哋個體感都即係我哋唔知啊。我諗你唔係個體感，唔係話淨係同時間比，同空間比㗎嘛。譬如你香港一同美國比，咁你已經差好遠啦。咁又唔會同佢個比嘅，講人我諗好多都係嘛？咁你睇住個股市會同美國比噶嘛？恒指同標指比噶嘛？同咪有今年同美國比都唔遜色㗎，恒指唔差㗎。美國唔係升好多就今年係都有升，但係唔係升好多。係即除非拉長啲啦，咁你拉長啲，咁人哋即係kind of 歷史新高咁樣，咁你歷史新高就未到，就係咁樣樣。咪但嗰個好奇怪嘅，即係你就咁，即係譬如睇嗱，你譬如你話經濟好似從頭先我哋講嗰幾個 factor 好似唔差咁樣，咁但係唔係喎？你見到啲新聞就係譬如呢個又執笠，呢個品牌又執笠咁樣，咁嗰個又要大蝕讓，嗰個鋪又有問題，跟住嗰個即係嗰個貸款又不良貸款又增加，個業績又唔好咁樣樣，即係呢啲咁樣嘅消息係咪令到啲人覺得冇個經濟唔好嘅原因呢？咁啊，定係其實係另有一啲更加實在嘅 factor？ 我諗你而家仲有少少即係嗰啲即係沙士 feel 嘅，就係啲債務扯住啲嘢咯。因為呢度執笠咧，其實執笠嘅背後有啲債務喺度嘅。嗰啲債未清，成個大陸不在話下啦，其實香港都唔少啦。咁你大家有啲債未清，個氹未填，同埋即係個財富消失咗一截。即係你如果好多中產有錢嗰啲，我相信如果你重除喺香港或者大陸嘅話，應該係唔見咗1/3至1/3咗啦。其實身家咁你如果咁樣冇咗一大截嘅時候，當然你唔會唔消費㗎，你一樣有錢，但係你冇 mood 啊嘛，已經個 mood 唔喺度。博士提出咗個好有趣嘅嘢咧，就係嗱，我哋如果睇頭先嗰兩個 factor，一個就係股市、樓市咧，我哋應該係平穩向好嘅。但另一個咧就係近排咧，就係因為可能個樓市已經捱唔住啦，然後我哋啲見到大家開始俾人 call 窿又好啦，賣鋪減租又好啦，呢啲新聞係今個嘅上半年最多嘅新聞嚟嘅，即係以前我哋講嗰啲即係嗰啲通常喺個經濟週期後段浮出嚟，即係你睇翻譬如沙士嗰陣時咁啊，最個感受最差，其實唔係跌市跌得最犀利嘅啫，跌得最犀利係97、98啊嘛。97嗰陣時個樓價跌咗一半啦，個恒指跌咗2/3啦，16,000幾跌到6,000幾。咁你其實去到02、03嗰陣時啲嘢跌得好慢嘅，樓價跌得慢，呢個股價跌得慢。咁但係嗰陣時失業率上緊啊嘛，破產係一路出緊嚟啊嘛。你睇美國都係㗎，美國07、08嗰陣時唔係最慘，最慘係09嗰陣時，09嗰陣時啲嘢浮緊出嚟。歐債危機都係㗎，佢最初爆危機嗰陣時係2011、12啊嘛，但係嗰扎咁嘅破產其實係12、13、14咁浮出嚟啊嘛，咁係褪咗嘅個，即係點解你會破產呢個執笠就係你梗係捱唔住先至做行嗰步㗎嘛。其實佢捱咗一段時間㗎啦，佢捱到捱唔到先做嗰個決定。咁所以而家就係俾你見到嗰個決定，仲有呢個決定係會 widespread 會蔓延嘅喎。當一個死嘅時候，佢會冧埋其他一齊死㗎嘛。地產商死會冧埋銀行死，銀行死會冧埋其他行業死㗎嘛。咁你而家咁樣嗰個 chain effect 而家先係蔓延緊啊嘛。呢個就個頭先博士講個經濟周期，即係經濟周期處於邊個位就影響你有啲咩嘅感覺，有啲咩政策，或者你有嚟緊有啲咩策略，無論係個人又好，政府又好咁樣嗱。即係譬如分開兩邊講，譬如先講政府嗱，政府如果你睇翻而家個失業率，睇翻而家 GDP， 喂，佢覺得我根本都唔需要做人，唔係嗱，
政府應唔應該做任何嘢？呢、個就可以另作探討嚇。我知博士就係唔係政府咪鬼做咁多嘢，OK？但係即係理論佢識做嘅話都唔介意。係啦，嗱如果唔識做就假設佢識做嘅話，咁其實佢可能佢覺得呢個假設好大咯，我覺得係唔緊要，即係同 other thing being constant 一樣咁大嘅。但係就係喂佢睇完啲數據，覺得我真係有信心講冇乜特別咧。譬如陳茂波佢話而家好 OK 喎，因為嗱股市又升，樓市又回穩，係咪失業率又唔係好高咁樣樣？好啦，呢個政府一 part 啦，即係究竟政府咁樣點能夠制定一個政策咧？你覺得應該係要逆經濟周期啊，係嘛？定係你係要放寬啊？定係你要收緊啊？你要加稅啊？定係要點咧？我諗而家問題唔係週期咁簡單咯。呢個就即係週期大家都心中有數嘅。譬如啲樓價跌咗幾年，跌咗3年，咁都覺得應該有機會見底嘅。就算唔到底都唔會跌好多下啦，係嚟到呢度係嘛？你鋪嗰啲 office 都跌咗咁多，即係啲嘢去到邊？大家見到咁多次週期係心中有數，但係咧今次最大嘅分別就係唔冇信心呢個週期過咗之後會翻去之前，因為覺得香港本質上變咗，OK，成個中國本質上變咗，美國本質上變咗，大家個本質唔同咗。唔止國家同國家之間嘅關係嗰個本質唔同咗，成個世界個玩法 AI 引入，令到成個經濟運作嘅本質唔同咗。成個世界好似唔同咗咁樣，大家冇乜信心啲嘢會翻去嗰啲位咁所以唔係喎，博士你咁講嘅話咧，嗰個政府或者叫做即係管治者嘅對策就好唔同喎。嗱，如果我哋係講話樓市股市要做到一個好嘅經濟嘅預期，咁我哋咪谷樓市經濟咯。跟住你講話破產係會有問題嘅話，咁我哋咪保住銀行，令到銀行唔好 call 窿咯。跟住但係如果博士做呢啲係應對週期啊嘛。頭先我講嗰個唔係週期問題，係啊，但係你頭先你雖然講 structural 問題啫，但係個 perception 係一個。DeepSeek 嘅冒起，特朗普嘅關稅，中美科技戰，係引爆科技股泡沫，定係投資未來 AI 嘅機會呢？ AI BB 班節錄超過2小時嘅節目內容，博通、Marvell、AMD、Palantir、Intel、ASML 6隻晶片半導體科技股嘅分析研究。想知道我哋點樣拆解呢幾間公司嘅發展同埋走向 ？AI BB 班喺財富 BB 班同埋 CC 工作室嘅 Patreon 同步上架，馬上訂購，多謝支持。今日開始理財投資，我哋嘅網台工作室經已開啟咗 IG account， 想收看最新嘅突發內容、新聞評論同埋節目資訊，即刻 follow。大家好，我係 Kelvin， 想收看最新關於理財投資嘅資訊，記得訂閱財富 BB 班 YouTube channel。但係香港2019已經開始啦嘛，咁變咗你香港開始衰嘅日子就早咗，咁好多人就會同你計數噶嘛，衰1年、2年、3年、4年，喂衰咁耐都未得嘅。係，因為就嘢，究竟係咪周期問題？咁事實上你話而家消費 GDP 見到正數，大家兩眼睇到，但係點解啲嘢冚唪唥正晒數都係咁執咧？講真唔係咁嘅喎。咁所以咪有人質疑，究竟你呢個根本唔係一個週期問題咁簡單咯。會唔會有 model 係可以一個週期再加一個 structural 兩個變化夾埋一齊嘅一個分析？通常分開。週期就週期，週期你係啲 macro 嗰啲，即係 study 啲 dynamics，好多時係 defend 咗，咁啊揾下你 deviate from 個 equilibrium。但係通常喺 structural 咧，你就會問一啲 institutional factor 啦。即係好似早排攞諾貝爾你頭先 call 嗰個 Deaton 咁，佢嗰啲就係真係研究嗰個制度點影響你長線嚟講啲嘢係得或者唔得啦。咁好似你股票一樣啫嘛，你嘅問法同樣就話可唔可以將技術分析同基本分析撈埋一齊？你其實都係分開做嘅。冇錯。因為嗱呢個係非常之好嘅比喻啦，大家可能容易啲明白啲啦。OK， 譬如話你覺得你而家個經濟你純粹一個技術上見咗底反彈啦咁樣，咁咪好似譬如 Covid 之後，大家咪開鋪咯，做生意咯。係咪先？喂，疫情完咗之後咯，仲唔反彈咁樣？點知原來唔係？點知原來佢係一個我唔好叫大熊市啦，即係叫一直不斷向下嘅。咁你調翻轉，你就應該逢高減磅噶咯喎，就唔係去話要慢慢儲翻貨，覺得佢會去翻之前咯。咁就你有啲嘢，譬如即係跌到嚟呢個位，咁當然啦，你話有啲中小嗰啲捱唔住執就唔出奇。
不連馬記都賣晒啲嘢。係啦，即係如果你係賣一早賣啦，即係你嚟到呢度咁冇理由，你咁大嘅集團，撚咗咁幾廿年，你冇理由唔知啲嘢，應該都如果係週期嚟講，應該差唔多到底嘅。你到底先掉晒嘢，係啦，咁你真係唔做啫，係咪先？係啦，即係麥當勞佢理論上佢屬香港嘅樓市度，或者佢本身就係一個樓市專家，佢亦都好熟香，係啦。點解呢個時候 suppose 今年應該我哋見到嘅樓市好似有啲見底，佢呢個時候要沽嘅咧？咁就係咪話佢睇嘅嘢唔係睇一個周期性嘅見底啦？佢可能仲係大家可以懷疑咯，啲嘢走咗係翻唔到嚟咯。即係大家開始懷疑香港係咪好似日本咁，中國係咪好似日本咁樣？唔係講緊一個週期3幾年，係講緊30-20年嗰隻長期嘅。明，係啦，咁就好唔同啦。即係大家嗰個 expectation 同埋個處理就好唔同啦。即係如果你有時我講相信嘅，即係如果你相信呢個周期性反彈，你個人開心啲喎。即係你係咪？就算啲數據係差啲咧，你都會冇覺得咁暗淡喎。但係如果爭好遠，週期嗰隻傷風感冒啊，大佬你而家長期嗰隻好似癌症咁喎，唔係癌症都可能要長期洗腎嗰隻喎。係啦，而一個感覺上就係政府覺得呢個係一個周期性嘅反彈咯，但係市民覺得好似一個長期嘅惡化，就似係咁。唔係政府將佢包裝成為一個絕地反彈，但係大家唔係好信。你見到出面嘅畫面真實嘅，就俾入到你眼簾嘅另一回事。係冇錯，所以咁呢個就好簡單喎。如果我哋咁樣做嘅話呢，我哋條命題就分得好開啦。即係如果我哋有啲人呢，就認為係短線嘅即係反彈周期，咁然後呢，佢係會質變嘅，即係可能係一就係呢一個短線啦，二呢，佢個 stay 呢，就係佢覺得呢個係一個長線嘅情況。我哋咩時候會有一個咁樣嘅轉向㗎？即係我哋有冇個咁樣嘅 jump factor 會突然間會有個咁樣嘅 status change 㗎？唔明你講咩？邊個轉到邊度啊？點啊？即係譬如話由一個短線去到長線嘅理解，即係呢個我哋有冇個其實冇㗎，佢哋短線個周期佢一路都喺度㗎。長線嗰個長期嘅長期一樣喺度㗎。即係你好似啲 wave 咁啫嘛，佢有 low frequency 有 high frequency，你 split 開佢，其實佢兩嚿，你 Fourier transform 拆開佢得㗎，可以㗎。你搣開佢其實係兩個 wave 喺度嘅喎，不過你夾埋咗，你而家問緊話夾埋咗我幾時睇到佢啊？咁啊好難講啊！你咁啱撞着，即係啱啱嗰個週期就係即係長期啊，又高轉低，週期啊高轉低咁巧，咁你初落嚟先冇人知啊嘛，梗係而家跌落嚟，梗係週期啦，因為之前嗰 N 次都係週期嚟噶嘛，點知今次唔係喎，週期過咗之後，明明冚世界都上翻嚟㗎啦，你明明外邊啲股市都破晒頂啦，係不停咁破咗好耐啦，就算港股都升咗翻唔少啦，14,000升到而家都26000咯，咁你升咗咁多，點解都執嘅？即係開始嗰啲人咪開始問咯。係啦，Jackie 問一個即係個好重要一個 factor 就係你要問信心呢一樣嘢。但而信心呢個咧，究竟係 endogenous 定 exogenous 咧？又就得意喎。嗱，呢個市係咁跌到，可能跌到你有信心都，即係本來你以為係週期，你都覺得其實可能真係唔係週期。但係信心你都要 ultimately 建基於事實㗎嘛。如果你個事實本身係唔出奇，咁呢個即係有信心冇用。即係我有信心我唔死，咁其實都唔會，佢都會死嘅，人都會死㗎嘛。呢個事實嚟㗎嘛，係咪先？冇錯。即係如果我唔知呢個比喻有冇嘅，但係即係譬如你美國第二季嘅嗰個消費有少少似，就係話你個信心係好差嘅，咁但係發覺咦唔係又有錢喎，又繼續消費下喎 ，OK 喎，好似又唔係太差，啲嘢唔係好貴喎，咁個消費數字又唔係咁差，跟住而家嗰啲 soft data 又好翻啲。就咁樣樣，咁信心係幫你唔好 undershoot 啫嘛，唔好跌過龍啫嘛。其實信心係幫呢樣嘢啫嘛。咁如果你本身係個 fundamental 係跌嘅，咁你冇計喎。譬如話而家供過於求得咁犀利，大陸咁多樓，咁少人住，咁你個樓價係要跌噶嘛？咁你係咪單憑信心？你話啲人冇信心，你俾翻信心佢個樓價會升？唔係喎。咁你真係 over， 即係 excess 得好緊要嘛。我哋去翻鋪嗰個咧，頭先譬如我哋講話李根興條片啦，咁頭先佢係勇氣可嘉嘅，因為佢出到嚟就係話嗱，你咁多個買鋪蝕鋪，得我一個接受方，其實就唔係指佢嘅，不過即係得佢咁型都係嘅。佢講個 point 就係話咧，佢就話：喂，我哋如果佢早幾個月咧就好啲嘅呢個訪問，點解？即係都俾人問咗好耐先出嚟做呢個訪問。唔係幾個月佢咪好有信心咯？佢仲係應該仲好有信心㗎，幾個月即係仲係未買鋪之前㗎嘛。佢嗰個最新個訪問啦，佢就話：我哋做樓宇鋪嘅冇嘢㗎，咁個市跌，
咁我哋咪買鋪咯。咁個市升翻，我哋咪買翻啲鋪咯。咁咪買咯。咁而家個市跌緊，咁我哋咪輸緊咯。咁冇辦法啦。咁咪而家咪唯有買咯咁樣。嗱，聽落好似有啲道理，但係個問題佢有道理嘅，不過問題佢講住個 style，即係係比較有型啲。聽個口吻啦。我想講就係話，佢覺得呢個係一個周期性咯，即係感覺上，因為佢話，如你唔覺得周期性，你就唔會呢個位去買啦。其實唔單止佢，好多都係。好多乜乜大王、乜乜大王啊嗰啲咧，都係20至22至23年係買鋪啊、入手啊。譬如之前有個大王就唔知223年就掃咗100幾個車位啊嘛，係嘛？佢唔係19年掃喎，佢唔係20年掃喎，佢係開關前嗰時候掃喎，即係佢覺得呢個係一個周期性嘅見底。咁但係結果就唔係喎，原來你2020嗰次咁樣疫情懟落嚟，逢係有呢啲疫情啊、地震啊、天災啊，咁就好多好 likely 都係週期嘅。係，但係呢個週期都係 mix 就長期啊嘛。個長期就係即係2020嗰陣時推國安法呢樣嘢，即係唔係純粹國安法咁簡單，而係佢反映佢背後成個中共對外嗰種咁樣嘅姿態已經變晒。佢變得嚟從來中共變啊，佢自己變啫，佢唔會搞香港啊嘛，佢會搞埋香港啊嘛，香港都變埋咪嗰下唔係太多人睇到咯，唔係太睇唔到，又好難感受到，又好蒙好隱約咁樣，又 feel 到對 feel 唔到之間，或者唔係好願意相信咯，即係 sense 到嘅，不過覺得都未必係嘅咁樣咯。因為你去到而家嘅話，即係我哋推論嘅話，佢有個質變咗啦。咁但係我哋啲明顯數字又唔係好覺噶嘛。即係譬如我哋頭先講話，唔係我哋港股又升咗，樓市又回穩咁樣樣，係咪失業率又表面上又唔係好高嚇？但係數字呢啲好容易嘅，唔啱咪炒咗個統計局。我等你幾時講？呢個正就係其實我哋有陣時做大佬做咗好多次啦。大陸唔係點啊？係，但係呢個正就係嗰陣時呃你啊！嗰陣時做分析咧，一個最大嘅矛盾啊，即係舉個例啦，即係如果我哋係用一個頭先講質變嘅問題啦，我哋對於投資嘅長遠信心，又認為佢係週期定係長遠問題，呢個係 state change 嚟噶嘛，即係我係得兩個 stage 啫嘛，唔係一個 scale 嚟噶嘛，唔係1蚊2蚊咁樣，咁所以你0同1嘅分別嚟。咁但係通常我哋做呢啲分析咧，往往就係一啲政治學嘅分析嚟噶啦，就全部另一啲嘅 factor 咧，都係啲0同1嘅嘢嚟嘅，有國安法冇國安法，有由治及興冇由治及興，換咗特首定換特首，即係呢一啲咁樣嘅 stage change 咧，就導致咗另一種 stage change 嘅睇法。咁呢個係一個 picture of 成個香港啦。但係另一個 picture 同一時間發生嘅就係一堆數字嘅 change 嘅一堆嘅可能股市啊、樓市啊、GDP 啊等等嘅問題。而家我哋成日見到個情況就係啲咩咧？就係呢兩個 model 唔夾啊嘛。嗱，上邊我哋就見到可能喺個政治上邊有好多奇怪嘅嘢發生咗啦，或者係啲嘅。咁講真，我知你用 physics 嗰度講，你嗰啲 phase change 啊嘛。呢啲 phase change 其實唔一定即係喺一個 macro 嘅環境呈現㗎，你落到一啲好 micro quantum 嘅 level 都可以呈現出嚟嘅。其實呢啲咁嘅 phase change， 老實講，當然你 macro 你就話係政治啦，但係落到每個行業佢自己佢都有咁上下嗰啲 phase change 嘅。傳媒咪係咯 ，AI 咪係咯，你呢啲其實都係 phase change 嚟嘅。你每 phase change 其實唔係咁罕見嘅。喺我哋嘅 continuum 裏邊，其實都不時出現嘅。因為我個 phase change 係咪大到你又 aware 咁解啫嘛？即係嗰個 phase change 係咪一個好多 phase change 嘅總體同時間發生，令到你覺得佢有一個真係所謂 phase change 啊嘛？因為 phase change 其實都係 continuous 嘅喎，都唔係 discrete 㗎。我哋都係處於一個 continuous 嘅 reality 裏邊㗎嘛。咁所以你呢種咁嘅所謂 change 咧，其實實際上喺數據處理上咧都係。即係我咁講啦，如果你從個統計 perspective 都係 low frequency 同 high frequency 嘅分別啫。都唔係你 disaggregate 啲數據，即係其實即係分開佢分到嘅 OK 嘅。即係感覺上係 input 就可能係好似 Jackie 講嘅質變咗，但係個 output 可能係漸變嘅。即係你譬如樓價咁樣跌啲咁樣，跌咗3成，唔經唔覺跌咗3成咁樣。咁好啦，我又覺得同埋有個即係我哋講香港嗰個大周期與小周期咁樣講啦。咁即係再深入、再複雜啲就連埋中國嘅大周期啦。即係有個好得意嘅情況就係，當中國嗰個經濟而家
即係又面臨一個挑戰啦，無論係 structure 又好 cynical 又好啦咁樣。咁佢啲錢就出咗嚟喎，而嗰啲錢又好似會幫到啲香港嘅，呢個又得意。即係譬如話有啲錢要過嚟咧，因為糖水滾糖魚。喂，但係你講啲因為大周期，咪即係朝代嘅興衰。喂，但係嗰個幫因為一個黨嘅興衰。嗱，老實講，如果你放眼幾千年中國，咁呢啲咁嘅興衰其實又變咗一個周期。係啊，幾百年。即係你用一代人嘅眼光睇，佢就係長期；但係你用一個國家嘅歷史嚟睇，其實佢係周期嚟嘅。係咪？所以側邊兩邊點分咧？其實我都有啲懷疑，係咪真係分得到？先唔好側邊先，我當而家當中國係兩啱先，馮子正。我唔夠膽講，我哋成日講開兩邊啫。嗱，我當冇乜側邊。我當兩邊先，譬如兩邊，而家中國就係話好多錢要想走，係因為可能國內嘅經濟越嚟越嚴峻咁樣。咁你話糖水滾糖魚啫，但係中國射出嚟嗰個水，對於香港呢個糖嚟講，經已好大嚿水嚟㗎啦嘛。嗰啲唔係想走㗎啦，想走先走晒啦。嗰啲係刻意做出嚟嘅北水，國家級任務嘅嗰啲都刻意泄洪。OK，然後將香港打造成為一個 IPO 中心啊嘛。嗱呢個因素，呢因素點解？由金融廢墟打造翻成為排第一啊嘛。嗱咁呢個經已係一個好 extra 嘅一個 point 嚟㗎咯，即係其實你香港嗰啲咁嘅嗰啲大學嗰啲 QS ranking 一樣可以咁打造出嚟㗎。你拱晒大陸嗰啲尖子嘅 top 嚟，個個嚟考試，個個淨係識考試嚟，冚唪唥啲考第一嘅走晒落嚟，咁你間學校一定走出去排第一㗎，係咪先？你排考試一定贏㗎。唔係咁啊，頭暈啦。澳門大學咪試過一次咁樣做咯，就係成間澳門傾國之力，淨係谷一間澳門大學啊嘛。嗰輪佢排名升得好快㗎。如果你講香港股市，其實個 IPO 咧，你要睇埋上海同埋即係深圳嘅股市咧，其實嗰邊係死靜得好緊要㗎。今年佢哋史上最低 IPO 啊嘛，因為有 IPO 都落鬼晒嚟香港。咁所以呢一輪係都做嘅。你哋都可以試下，你同個台傾盡所有資力，淨係谷 KFC 呢個節目。我傾盡晒㗎啦，嗱，我得咁多嘅啫。嗱，馮同學就未谷盡。馮同學咧就仲有我哋可以傾盡啊，係咩？係啊，我哋循環錄完再播，播完又播，算唔算好傾盡？係啊，你個人都唔係嘅傾盡。為係呢個即係我哋先假設有呢個陰謀論啦，算係一個或者個理論啦，就係話中國想用一啲資本去即係叫 inflate 香港呢個資本市場，咁咧就能夠穩定軍心，又吸引更加多投資者咁樣，咁咧就會令到嗰個有個可能會出現有個問題就係咩？就係話如果理論上咁你都係製造信心咧，係啦，你做個假象，即係你係想攞信心啫，但係我又係嗰句咯，信心都要睇 fundamental 啊嘛。你本身呢度啲企業係咪得嘅先？你上市嗰啲係咪賺錢嘅公司先？其實最終都係問呢個問題啫。公司係咪賺錢？最終你個國家啲人係咪做嘢嘅先？你個國家係咪似樣嘅先？大家喺度係咪可以揾到錢先？啲問嚟問去都係嗰啲問題啫嘛。如果大家喺度冇得生活嘅，揾唔到錢嘅，咁你話傾盡所有資嚟谷死幾隻 IPO，佢會有咩用啫？好嗱，你呃唔到人㗎。OK， 所以博士嘅意思就係話咧，都要睇翻個 fundamental 嘅。好啦，嗱。我哋再引申一個下一個談論啊，就係個世代嘅分別啦。咁啊，因為我哋講譬如 Vera 同阿呂大樂嗰個影片啦，咁樣即係話同嗰個意思就係話咧，亦都冇咩大道理嘅。即係話同一個經濟水平咧，有啲人覺得開心啲。講完一笑人哋條片話冇乜大道理，你繼續啦。哦，唔係。係咯。咁又係喎，我又真係睇咗，即係睇完之後好似都乜嘢都知。冇乜我未聽過嘅大道理，即係本身呢個節目冇新聞我睇。呢個節目係好多大道理嘅，但係因為我已經係細個都係聽阿 Vera 同埋阿呂大樂嘅，OK， 所以咧我已經係好即係佢哋啲道理我已經細個聽 Vera，我見我 comment 咁樣講，我 Vera 應該唔聽你嘅節目 ，OK， 係 Vera 小妹妹。咁唔係我意思即係話同一個你細個聽佢都冇可能㗎嘛。唔係講笑啫。唔係，正如我哋細個都睇 Yumi 一樣。係啦，冇錯。喂，即係話同一個經濟同一個溫度之下，同一個經濟溫度之下，有人覺得凍啲，有人覺得熱啲，就其實咁嘅啫。咁啊，以前咧，如果用翻呂大樂嘅招牌菜就話，因為世代咧就會可能有啲係有資本啦，係嘛？即係話你已經係譬如話第一代人、第二代人，你已經係位高權重啦，你壟斷咗社會資源啦，甚至你上晒車啦，好似玩大富翁咁樣啦，咁樣。咁但係如果你睇而家就面臨一個情況就係，而家呢代都有啲人有㗎，你 keep 到賺幾桶金，我都見到好多靚仔。係，嗱冇錯啦，咁啊得意啦，就係話當你面臨而家個樓價跌緊嘅時候咧，
你嗰個世代之説同以前就唔同噶嘞噃。痛苦嘅就並不一定係新嘅第三代、第四代，甚至 Gen。咁你揾錢嘅途徑唔同，嘅方法唔同，個行業唔同啫。係，我係啦。老實講，你今時今日個 M2 咁勁，印咁多錢，啲錢一定喺度嘅，真係邊個揾嘅啫？係冇錯啦，係啦冇錯啦，即係話你而家撞啱埋嗰個年代係成個揾錢。如果你一路嘅揾錢工具都係啲既有嘅嘢咧，譬如股啊、樓啦，即係本身啲富豪就霸住晒啊嘛，咁你梗係賣唔到佢啦。但係如果有啲新嘅嘢彈出嚟，譬如 crypto 啊，唔知咩嘢啦，啲越嚟越多啲古怪嘢嘅時候，咁你有機會嘅。係。但如果用呢個講法嘅話咧，呢個應該係最好嘅時代嚟嘅喎，因為過往尤其是喺梁振英年代，我哋就講緊，哇！啲有錢佬已經係霸晒所有崗位，所有既得利益者全部喺度啊，喺度尋租，然後剝削我哋啲年青人。所以你而家見到啲後生都唔係好驚㗎。你覺唔覺？嗱，呢個就係我太擔心嗰個前景，話真係好唔得，或者佢唔理前景咯。其實而家應該咁講咯。佢話係咪唔擔心咧？但你可以話咁講，但係事實上而家嘅機會係多咗好多嘅喎，使唔使餓死啊？又不至於喎。又不至於餓死啊！真係，但係嗱，你譬如你哋咩幾廿年前啦，真係會餓死喎，同你講笑。係。咁但係嗰個要去到好幾廿年前，即係你諗下，當我哋講緊梁振英年代，好仇富年代啊，即係哇！你都係講緊呂大樂嗰個年代啫嘛，呂大樂後生嗰時咯。係咯，嗰時咪仲有擔水咯，仲有制水嗰啲咯。呂大樂後生嗰陣死喎年代。我唔夠膽講，我之後可能會見到佢啦，同佢講係咪即係戰前咁樣？佢唔係戰前，但係佢有講第一代戰前。二戰戰後都有一輪係好曳㗎，啲環境係6、7、6唔該繼續，唔好計嗰個年代啦。我哋講緊可能係即係真係梁振英年代嗰陣時，佢都仲有嗰個咩80後反高鐵啊、上車啊，跟住咩月台上站着的人嘅年代。咁梁振英同呂大樂差唔多大啫嘛，好似話。唔係，I mean 梁振英當政嘅年代，當政嘅年代。咁啊，當政嗰陣時咧，咁佢嗰陣時咪就係話有好多年青人好心不忿，跟住然後有一班即係上一代揸住咗個位。而家其實上一代仲慘過你啦，上一代破產緊啫嘛，係咪先？即係按道理就係你班年青人上位，我就係死咁樣噶啦，所以我應該慘啲。但係我又真係感受唔到嗰種年青人覺得自己哇，即係唔好咁講嗰啲上一代好多破產嗰啲，破完產之後佢一樣好風光㗎，我話俾你聽。咁唔係嗰啲咯，技術上破產嘅有啲。咁啊係，即係唔計嗰啲。咪有啲好慘嘅，佢冇咗2/3嘅身家，有啲帳面上好慘啦。佢冇咗3/2嘅身家，你多過你好多。唔係有啲帳面上好慘啦，咁樣講啦 ，Jackie 啊，你繼續係啦，帳面上好慘。咁但係個問題就係，按道理我哋剷走咗既得利益階層，年青人應該開心啲噶嘛？如果你用當其時嗰個世代競爭嘅理論，但係我又唔覺得而家呢一代好似覺得世界是他們的喎，呢一代好似感覺上我都 OK 躺平啦咁樣，即係點解我哋冇嗰個 energetic 嘅情況出嚟嘅咧？而家喺個轉變嘅過程、轉變之間，可能遲啲會見到，我覺得。都係。又係啦，又係類似我用翻美國個比喻啦，就係即係啲年青人可能唔覺得佢係好勁，嗰個好合理㗎。即係喂，你諗下佢經歷過對上嗰4-5年咁樣嗱，我無論你咩諗法咩立場都好啦，我諗佢都會覺得呢個社會係咪好亂啊？係咪？咁除非你就係可能入咗建制做公務員啦，或者你會覺得好穩定喎，其實嚇即係幾好勁喎咁樣。咁但係如果唔係嘅。即係以我哋嗰個年代，我唔敢講而家啲年青人啦。即係譬如我哋嗰個年代，但好多都唔係入政府嘅咁樣。咁你就好睇個營商環境氣氛噶嘛。咁譬如我哋即係我大學嗱，雖然撇除咗沙士前後啦，你都係覺得哇個市又升緊嘅，係嘛？即係然後嗰個樓市又升緊嘅。成個世界又升緊嘅，跟住又好多，即係好多，哇！即係好多新嘢彈出嚟咁樣。咁但係呢幾年唔係啊嘛，呢幾年你睇所有新聞都係有呢個又執，嗰個又執，係咪？呢個人又走，嗰個人走，好多人走北上消費咁樣。咁年青人係睇到嘅世界可能偏向灰暗係正常嘅，但係原來發覺唔係喎，即係起碼你再後生啲，你喺 Web3 嗰度大把機會。係啦，即係我唔敢講我哋好勁，但原來佢哋唔係最慘嗰個，可能佢哋一出世經已接觸 AI、social media、crypto、fintech、美股，係嘛？哇！
跟住搞我，發覺幾好，唔差喎，做呢啲嘢。即係我哋用呢個叫做即係中層老屎忽嘅睇法，就覺得其實你班年青人都唔差，係啦，係啦。我哋就覺得即係我哋又望住下邊嗰班，就覺得其實你哋嘅機會好多，下邊嗰班又感受唔到，係咩好多機會咩？咪就係即係僅此而已啫嘛。所以我想覺得得意就係話，我睇完即係呂大樂嗰個，即係其實已經係有個新嘅世代論説喺度已經。即係以前話香港上一代上兩代攞晒所有資源，攞晒所有地產，然後稱霸嘅壓榨晒下邊，全部都上位。可能呢個論述經已差唔多啦，其實去到呢個階段。因為嗰個你呢種變化同當年有製造業睇翻轉頭，初級產業漁農畜牧咪一樣，一樣嘅啫嘛。嗰個變化同而家，我覺得唔係分別好大。係咪咁？但係你唔會有人壟斷咗個漁農畜牧啩？我估。但係即係講緊對上咗20年係你，當你有資產你就王道，你冇資產你就幾叻都冇用，係咪？話同埋嗰陣時講緊話，你當時漁農畜牧你係地主，你壟斷咗，你咪係咩啊？嗰啲叫做貴族咯。如果唔係，你咪奴隸咯。但係當你變咗係製造業生產者嘅時候，咁你到當時有技術嘅，你咪王道咯。咁你一樣啫嘛。你新一代佢可能佢壟斷唔到地，佢壟斷唔到一啲有產嘢，就有技術啦。佢有技術嘅話，佢可以揾到錢喎。所以我當年嘅技術就係製造業，而家嘅技術都係製造業，不過轉咗去網上咁解啫嘛。所以當時轉型嗰時候呢，即係大家由製造業變做服務業或者金融業呢，大家覺得好好勁喎。我真係好記得我中學嗰時候，唔係有啲術語我哋冇咗消失咗啦。喂，魚翅撈飯啊，發達啊，80、90年代遍地黃金，而家又唔係講遍地黃金啊，冇啦，係咪先？即係遍叻我知啦。今時今日食魚翅唔環保啊！當然，魚翅嗰啲汁好肥啊，食飯都肥啦。咁即係年代唔同嘛。啱咁又齋魚翅。喂，但係你博士覺得好啱嘅就係嗱，同一個情況喺80年代或者再早啲我唔知啦，係咪先？但80年代我有記憶啦，好樂觀喎，好樂觀嘅成個市，覺得再早啲年就咪鋸扒咯，嗰時鋸扒好巴閉嘅，巴閉嗰時食呢個鐵板燒簡直係人上人。但係而家我哋如果咁樣比較，可能而家都係一個好大機會、好大轉機之時。同埋起碼買樓容易咗啦，我哋個年代買唔到樓噶啦嘛，已經係佢哋而家買到樓㗎，但係都冇嗰種冇樂觀，完全唔覺有咩樂觀嘅情況，即係我就感受唔到。我相信佢哋一買之後都係跌嘅，暫時嚟講，雖然佢買平咗，所以佢唔係特別興奮嘅。唔係我意思，即係話成個社會一買就升就會興奮啲。如果買即係你寧買當頭起，唔係你而家跌緊買。唔係買落去梗係唔會興奮啦，買落去梗係即刻跌啦。咁但係我意思話，有好多年青人應該唔會再覺得買樓係唯一出路咁滯啊嘛。但係譬如我10年前，即係我同 Jackie 可能仲係喺出嚟做緊嘢嘅時候，都仲係買樓上車係唯一出路咁滯。你見到個樓價咁跌法，你梗係唔會覺得買樓係唯一出路啦。係啦，咁係啦，你已經冇咗唯一死路真係。係啊，你冇咗呢個包袱噶咯，即係唔一定要買樓噶啦嘛，因為已經跌緊啊嘛。嗱，按道理個日常用嘅錢多咗好多，冇錯啦，機會又多咗，可動用嘅資金又多咗，選擇又多咗，但係完全唔好話去到我印象中80、90年代嗰種喜氣洋洋一片樂觀。喂，少少樂觀都有啩，即係唔好去到90分、75分都有啩，唔係喎，即係感覺上個社會雖然我遙距咁感受啦，係咪先？我唔知啦，可能一班年青人匿埋，可能覺得哇，我哋發達啦。負擔細咗，如果你早一代嗰啲真係上面要養，下邊要養，你而家起身嗰啲可能又唔生，上面個老豆又大把錢都唔使你養，咁咪更好咯，係咯，咪應該更樂觀咯。即係應該更我覺得樂觀呢個字未必好準確，即係起碼 at least 有一種態度係好逍遙咯，應該係好感覺上 OK， 我可以活出自己人生嘅，好才子啊！我知你最尾就係帶咗呢個位有一個可能性嘅，就係我哋3個都接觸唔到。嗱，或者可能咁樣。我哋唔係㗎，我哋身邊都有好多。但你應該好啲喎，但係因為你請好多啊嘛。所以但係即係你 in 好多下。我見好多我都唔覺得佢哋有嗰種好逍遙嘅感覺。係啦，我爸爸仲有啲喺度，咁所以因此又唔係好多錢要咩？我自己又唔使買樓，我又冇諗住生仔。咁按道理其實我發覺大家啲年青人喺香港咧都係有少少冇乜方向啊。係啦，有啲迷茫。而呢個都會影響個消費喎，因為年青人其實理論上都係有消費力㗎嘛。佢假設佢又唔使
你假設有啲係唔生仔啊，少子化，應該最有消費力佢哋。係啦，係。所以我哋用所以又去翻即係歐石雄篇文就係話呢個又解釋到點解嗰個消費力其實係谷唔起或者差咗。明個股市穩定咗，樓市穩定咗，嗰個 GDP 增長高咗，失業率又唔高，點解個消費力差咗呢？咁樣，咁佢講幾個 point 係可能解釋到中產係嘛？咁但係就我哋可能要揾一個答案就係點解年青人會迷茫係嘛？嗱，不過咁我又要打翻個頭盔嗱，迷茫得嚟可以好消費嘅。我迷茫，我今日唔知聽日事，我使晒佢咁都得，咁都。但係一般人迷茫通常係謹慎嘅，係保守啲嘅，係。不過其實呢個我哋可以再下一集再講。係咩？夠鐘啦咩？係啊，夠啊，你話夠啊嘛？你睇幾迷茫啊你？因為我睇錄音時間已經都未夠個鐘，係我哋遲開始。Jackie 咁俾你埋尾啦。頭先你未問完啊？冇啊，問題 OK 啦，我哋其實我哋下一次可以講。其實我有諗過呢一個 ending，雖然咁樣 end 好似唔係咁好，但係我諗其實係咪就係媒體影響咋？都係衰我哋呢啲係咪喺度唱衰咗？其實大家正面啲唱好中國故事，呢個咪就係香港其中一個佢覺得解決個出路嘅方法咯。因為大家唱得唔夠好，唱得好啲佢就冇咁迷茫啦。OK， 哇！你可以整一場唱好㗎。好啊，就嚟啊，就下集啊，就嚟下集 OK。好，我有拭目以待，下集我哋唱好香港。OK， 好，拜拜。喂，今日節目咁快又睇完，聽日先有最新一集，點等啊？世界末日啦！即刻加入我哋 CC 工作室嘅 Patreon 會員，星期一至五每日多一條片睇，甚至更多。最低消費每月美金5蚊，3個級別，細火5蚊，中火10蚊，大火20蚊。究竟有咩分別？登入我哋嘅 Patreon 網站就會解釋俾你聽噶啦。即刻加入，收看我哋嘅 Patreon 特別內容。節目見啦，拜拜。好好係咁，我哋去兒童區，好，跟住我就會變呢個係咪古天樂啊？冷太冷，掂到，哇！咁咪真係多翻嚟，好累。